海洋列車終於啟航啦！採用咗雙向行駛嘅海洋列車，每小時最高嘅單向載客量有成5000人㗎，而隧道就全長1.3公里。唔講你唔知啊，佢仲係全世界第一個喺主題公園入邊嘅登山鐵路系統添。你睇下佢嘅外形幾似潛水艇，車廂入面仲有好多媒體設施，真係好似去咗海底探險啊！海洋列車只需要3分鐘就可以來往高峰樂園同埋海濱樂園噶啦，比起纜車足足快咗4倍噶。嚟緊海洋公園仲會有更多嘅主題區落成，記得留意住我哋頻道啦。